隔個咪講緊嘢添。非常之大喎，唔係10蚊雞啊，多10倍啊！唔係10蚊雞咁少啊，多10倍。好貴。嗱，所以咧，我哋尊敬嘅長者咧，好多禮物，人哋就話呢個袋嘅禮物係乜嘢咧？係乜嘢咧？因為佢哋對我哋人瑞中心，等於佢唔係第二個家，第一個家。佢話自己個家佢都冇咁緊張，人瑞中心佢係最緊張㗎。所以我哋特別同佢哋整一件靚嘅制服，人瑞中心嘅 logo。咁佢哋咧穿咗呢件衫咧就特別英俊瀟灑、美麗如花㗎。